啱啱好教到慢一個鐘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明啊。但係原來喺我哋靈學上係真係，如果係有靈界說話咧，第一嗰個鐘係會調轉行嘅。逆時針方向。好多人驚喎。你冇聽過啊？我冇聽過。我哋去睇風水未見過咯。係第一個羅盤會不斷轉啦。呢個我見過。第二咧就係話喺個鐘咧係成日係逆行嘅。咁點解咧？原來靈界係好怕時間。因為時間係 remind 佢嘅存在與否啊，所以一定搞個鐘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又擺個鐘咧係化五黃煞咧？即係五黃。所以點解我哋又擺個鐘咧係化五黃煞咧？即係五黃法即係靈界嚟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擺個鐘咧就化解咗個土煞。咁因為鐘咧本身係金，金係泄土啊。咁所以鐘咧喺每個人屋企裏邊咧係一個化泄五黃、化泄二黑病符同埋化靈界嘅重要吉祥物嚟。所以如果你買間屋或者你入伙咧，就唔係人哋去買吓，即係你記住啊，你自己去買一個圓形嘅金色嘅鐘咧，係一個行運嘅第一步嚟嘅。